大家好，我係 QQ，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本書咧，叫《最強努力》。副標題咧係德國冠軍腦科學家實證數位時代大腦學習法。咁作者咧係漢寧貝克 Hannen Beck。咁我一睇呢本書咧，決定咧喺圖書館租佢翻嚟咧，就會覺得一個咁勁嘅科學家啦，咁佢就有呢個實證係可以令到我哋個腦部咧發展得更好喎。咁究竟佢可以點樣做到咧？咁而家講一講咧作者嘅生平啦。佢嘅生平事蹟咧喺1983年出世啦，佢係一個德國人。求學嘅背景，佢係喺德國圖賓根大學讀呢個生物化學喎。早期咧，其實佢已經聚焦神經科學嘅方向㗎啦。博士嘅研究係喺2008年至到2012年期間咧，獲得博士獎學金嘅支持，曾經喺圖賓根入邊咧做研究，之後亦都喺烏爾姆大學相關嘅研究所學院入邊咧完成咗佢博士嘅工作。2012年咧就正式取咗呢個神經科學嘅博士喎。咁佢科普同埋演講咧走紅㗎。佢係呢個 Science Slam 嘅科學演講比賽入邊咧嘅知名講者喎。公開嘅資料咧普遍提及到咧，佢喺2012年啦贏得咗德國嘅 Science Slam 嘅冠軍啦，即係亦都稱為德國冠軍腦科學家喎。海外同埋跨界嘅經驗啦，博士咧曾經去到加州大學柏克萊分校嘅相關工作，亦都發展。出版方咧作者嘅簡介亦都有寫㗎，同時亦都提到啦，佢喺灣區做過創新啦、溝通類顧問同埋專案管理嘅訓練等等嘅喎。佢而家主要嘅身份咧就係神經科學、腦科學嘅科普作者同埋主講嘅講者啦，亦都會為媒體寫一個專欄。咁咧而家咧我哋就繼續講翻本書啦。書入邊咧其實咧就係想用佢嚟話俾我哋聽點樣提升我哋嘅記憶，學習得快啲，打破我哋嘅傳統模式，增加我哋嘅專注力。我哋可以用呢一本書嚟做一個主題，一個超實用嘅版本，有4個 point 㗎。大腦咧佢唔係一個 hard disk， 死記爛記其實只係短期嘅記憶，真正可以令到我哋個腦成為長期嘅記憶係靠我哋嘅理解同埋連結。第二個 point， 數位時代最大嘅敵人就係碎片化，我哋成日唔轉 apps 啦、信息啦，會令到我哋難以進入一個深度嘅思考㗎。第三個 point， 學習最有效唔係讀得多啲而係測試自己。我哋不斷要用提問嘅方式、默寫嘅方式，用講出嚟，逼我哋嘅大腦做一個檢索。第四個 point， 多感官同埋有結構、圖像化、比喻、框架先行，會令到記憶咧更加穩陣。咁我哋而家其實可以用5種方法，每一章其實佢都有一個總結㗎。咁咧，我哋嚟概括一下呢5個方法啊。每章用一句話做總結，即係話咧讀完一個小節，我哋就要寫一句說話嚟逼自己去做一個理解。用問題去讀書，每一頁讀完或者每一章節都讀完嗰陣時，我哋就會要問自己，究竟作者想解釋啲乜嘢？佢有咩證據？我可以點樣用？第3個 point， 今日學完，我哋就要用137回想法。學完之後，我哋會隔1日、3日、7日用回想嘅方式嚟複習，唔係重讀成個內容。第4個方法就係教人法啦，就用60秒講俾身邊嘅人聽，或者錄音俾自己聽，講得唔順即是理解唔到。第5個 point， 一次只係做一件事，25分鐘入邊只係做讀書，或者只係做題目。通知我哋即係例如手機上面嘅通知熄咗去，減少切換成本。如果你想講呢一本書其實最想解決係啲乜嘢呢？我會用佢嚟做一個總結，就係我哋平時考試啦、工作嘅記憶或者專注力，又或者我哋陪小朋友讀書嗰陣時都可以用到呢一個方法喎。咁所以咧，我覺得呢本書係會可以令我哋實踐到7日啦，或者14日入邊用最強努力嘅實踐法，每日做啲乜，點樣可以驗收到，或者直接照跟住做就可以啦。所以頭先嗰5個 point， 我覺得係好實用啊。咁而家我哋講一講，其實作者點解我會覺得佢係可以認可到佢嘅方法咧？因為咧，其實作者係有正式嘅科研啦。咁佢係一個神經科學嘅博士，咁同時咧亦都研究過訓練嘅背景咧，係點樣行一個正規嘅路線喎。可以見到咧，其實佢有啲期刊嘅論文啦，或者研究嘅輸出咧，都會係引用過頭先講嘅方法。
世界嘅範圍咧都係認可㗎，更主要咧係科普同埋演講界啊。由於咧頭先佢嗰5種嘅方法咧，其實有喺演講入邊啦，亦都有講到出嚟，喺書本入邊亦都有講到出嚟，咁即係證明咗其實佢所行呢5種方法咧係真係實行到，而係我哋可以做得到嘅。跟住我哋講下全書入邊咧，其實佢分咗3個章節啦。咁而家講下佢呢3個章節，第一個章咧就係學習嘅方法，第2章係理解，第3章就係你還在學或者係你已經理解咗。咁呢3個章節入邊咧，其實如果再細分入邊嘅內容咧，佢亦都會有更加多嘅方法講解到出嚟。其中咧一部分咧，我覺得俾我最深刻嘅部分，呢本書咧係講一個新加坡嘅教育體系咧係全世界公認係世界級㗎。佢嘅教育體系上邊咧轉變咗，顯示當地嘅想法亦都喺度翻轉咯。喺2018年起咧，其實西方嘅社會咧幾乎毫無所覺嘅情況下咧，呢啲國家提出一啲新嘅轉變，減少學生嘅排名啦，加強對因果關係嘅理解，而非追求簡單嘅記憶性學習。另外咧，喺2023年啊，新加坡咧亦都推動咗應用學習嘅計劃，即係 Apply in the Learning。從前嘅課文內容啦，咁如今嘅學習咧，學生咧係要盡情嘗試喺戲劇課、體育項目或者電影工作坊，而且咧佢哋係唔打分數，亦都係冇考試啊。其實咧呢一種方法喺德國咧已經實行咗好多年，佢哋稱之為校園興趣小組，目標咧就係為咗教育追求更加全面嘅思考啊。而家唔係一個國際學生能力評量嘅計劃。測驗入邊咧得到最高嘅解題技巧，以新加坡前教育部部長啦、現任財政部部長王瑞傑嘅說話嚟講，其實最重要嘅教育唔係話教一個人點樣變得聰明，而係點樣成為一個更好嘅人。新加坡入邊嘅學校教育上面最主要嘅問題啦，係銀行業啦、公務員、醫療業喺眾人心目中咧都係一個鐵飯碗喎。喺求學嘅階段咧，其實大家都係以呢啲職業為一個目標啊，同埋一個訓練。而咧，相較於具體嘅職業前途教育，更重要嘅目標咧，係能夠理解事物之間嘅關聯性啦，培養批判式思考，同追究竟嘅事實真理，研究新嘅解決方案，從錯誤中變得更加之好，並且將知識咧可以傳遞到俾其他人。所以優秀嘅學歷咧，唔代表呢個人理解學習嘅內容，亦都唔代表去測驗入邊攞到第1名，並唔一定係具有創新社會嘅能力。直到今時今日咧，其實教育界嘅研究入邊咧，亦都有各種嘅觀點喎。爭論比較多嘅國家啦，其實咧就會講排名不佳，而行頭先嗰種方法咧，呢一種教育制度咧就會可以令到我哋嘅企業有創新，唔係淨係出自學校嘅教育。所以咧，我哋其實好有必要咧審視傳統嘅教育模式啦，稱霸未來就業嘅市場，唔係話苦讀然後就喺考試入邊表現精準無誤，而係能夠善用知識嘅人。為咗達到呢一個目的咧，其實我哋一定要離開我哋以前嘅學習路徑，告別追求效率啦，因為我哋必須稍微冇效率咁樣處理信息，我哋係需要真正理解信息。其實呢一句說話咧睇嚟好荒謬，但係其實亦都係有原因㗎。即是話我哋從傳統嘅學習模式入邊咧，另一個缺點咧亦都係缺乏彈性。基本上咧成日都係聽老師講，咁樣會令到學得太慢。小則咧係需要幾分鐘，有時老師嘅解釋又要針對唔同嘅小朋友搞幾個鐘或者幾日啦，需要一段長嘅時間。咁有啲小朋友唔同嘅時間就會有唔同嘅吸收模式，每個人喺腦入邊嘅海馬體都唔一樣。咁所以咧，呢本書令我覺得比較驚訝嘅 point 啦，係佢頭先講嘅教育制度啦。另外咧，打開本書入邊咧，亦都有個醫學習嘅2種路徑啊。我哋咧理解咧呢個英文字母 E 啊，其實呢個 E 嘅筆畫咧，我哋會點樣寫？就我哋隻手會點樣喐，然後我哋隻手點樣喐，我哋就會諗住個腦點樣練。咁亦都我哋個腦咧，亦都會有聯繫。咁呢個其實係一個比較好嘅方法啦。例如我哋睇一本書就會畫個書嘅中心啦，然後圈住，然後就好似思維框架導圖咁。咁然後理解作者啦，理解個目錄啦，咁理解本書最主要帶俾我哋講啲乜嘢啦，同埋於我有何益啊。
所以咧，睇完呢一本書之後咧，我會發現咗有三個方案。呢三個方案就我覺得佢會令到我由讀嘅變成係記得同埋用到啦。佢會將佢由被動吸收轉成為主動回想，自己測試自己。例如咧，合埋本書之後，用問題嘅方式去讀，同樣嘅時間，你會更容易留得住，而唔係讀完就好快將啲記憶鬆散晒。第二個方面係減少咗，我好似坐喺度睇咗好耐本書，但係都冇入到腦嗰種嘅挫敗感。你會學識咗分辨我而家覺得佢只係熟口熟面嘅知識，定係真係識得用呢？一分一清就會減少咗好多冤枉路啦。跟住你會更加知道咧點樣對抗一啲碎片嘅資訊，或者手機嘅 Apps 不停轉換會令到我哋嘅專注力崩潰啊！書入邊咧好多位都講到，其實你唔不停咁樣切換注意力，係會令到大腦更加攰，更加難深度嘅思考。所以咧，你要有更加有效嘅方法去建立短時間深度工作嘅模式，唔使成日要靠意志力死撐。唔止考試啊，其實日後我哋讀任何嘅書本都可以用同一樣嘅方法，先建構咗個框架，然之後提問、回想，然之後間隔咁複雜，就會更容易幫助我哋做一個決策，唔容易俾啲資訊或者情感牽住走，對我哋處理好多文件啊、投訴啊、溝通都會更加穩陣。一句話總結，點樣會覺得呢本書係變得最有用呢？就係令我哋嘅專注力唔好崩潰啊！要對抗手機嘅碎片資訊，咁所以就唔係靠死忍拎翻個專注力翻嚟，識得分辨點樣為之好攰，定係被打斷到散晒。多數唔係你唔勤力，而係注意力不停咁樣被切走，大腦每一次都要成本咁樣控制，將個記憶拉翻嚟。減少焦慮感，因為你而家學習嘅一個流程，點樣學識開始，點樣防止打斷，點樣收尾，唔好再靠心情，唔好再靠心情去控制意志力。25分鐘專注坐定做一件事，將個手機熄咗飛行模式，放遠啲，之後只係俾翻5分鐘去睇翻個信息，飲杯水，行2步，跟住咧就用一句話寫低我而家做到邊，就去翻下一輪嘅接線。呢一個就係喺25分鐘做完一件事啦，寫低個 memo 做到邊，跟住先行開睇信息。我哋要提醒自己好重要嘅就係睇完呢本書，我哋要控制點樣，唔好令到我哋分心，唔係分心去控制我哋。呢本書睇完之後知我係唯一睇得到呢啲知識啦。咁希望呢本書都可以幫到大家，亦都可以買嚟睇啦。今集嘅節目就到呢度，咁下一集再見啦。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個 channel，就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我呢個 channel 啦。